咁今日咧就講到第五講啦，就係講到關於服侍嘅，講到關於服侍喺聖經嗰度咧，就以弗所書第2章第10節咁講，佢話：我們原是他的工作，在基督耶穌裏造成的，為要叫我們行善，就是神所預備叫我們行的。咁呢一節聖經本身咧，可能咧唔係咁多人識得背啊。可能你唔知有冇背過呢段聖經，可能我相信對於呢段聖經嚟講，識背嘅人唔係咁多嘅。但係咧，呢個聖經咧前一句咧，可能好多人就識得背啦，係咪？咁你話，咁當然你話前一句係咩啊？前一句就話：你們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這並不是出於自己，乃是神所賜的，也不是出於行為，免得有人自誇。呢句識背啦啩？係咪？咁句我諗好多人都識得背。我們得救係本乎恩，也因着信。咁呢個好多人都識得背。但係後邊呢一句呢，我哋係原是神嘅工作，喺基督耶穌裏面造成，叫我哋行善，就係神所預備叫我哋行呢。呢句呢，就好多時候人都忽略咗噶。其實兩句聖經本身咧，都係一個非常重要嘅，需要兩邊合埋一齊嚟到睇嘅。我哋得救信耶穌咧，唔係在乎我哋能夠為神做到咩嘅事情，亦都唔係在乎我哋能夠表現到有幾多嘅好行為。呢一點咧係需要非常之清楚噶。我哋得救係本乎恩，係恩典，係神嘅恩典。恩典嘅意思就係話，我哋唔配有嘅，亦都唔係靠住我哋自己嚟到去換取翻嚟嘅。呢個世界咧，所有嘢好多時候都個運作嘅方式咧，都係用交換嘅形式嘅。你俾一啲，跟住你又攞一啲；你付出一啲，跟住你又收穫一啲，係咪？咁都係交換嘅。但係咧，最重要嘅一件事情呢，係唔係換翻嚟嘅？就係我哋嘅救恩，我哋得蒙神嘅拯救，呢個係冇得換嘅，呢個係非賣品嚟嘅，係神白白嘅賜予俾我哋。呢個喺基督信仰嘅當中就稱為恩典啦。所以恩典係我哋整個信仰嘅一個核心嘅一個嘅觀念嚟㗎，唔係在乎我哋好似討價還價咁同神嚟到去交換嗱，我為神做咗一啲嘢呢，神就會賜福俾我啦。我呢做咗啲咩好行為呢，神就睇我呢為合格啦，做佢嘅兒女啦。呢啲觀念呢，完全都係錯㗎。信耶穌本身就係意思就係話，我唔承認頭先講嗰啲觀念。我同神嘅關係呢，唔係一個交換性質嘅。我信靠神係因為佢係我天上嘅父親，我願意認佢為我嘅父，認佢為我嘅主。當我咁樣嚟到去承認嘅時候，就係我同佢建立關係。呢個係冇交換嘅，呢個係冇交換嘅。咁所以呢個係頭先所講以弗所書第2章第9節，你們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這並不是出於自己，乃是神所賜的，也不是出於行為，免得有人自誇。但係跟住落嚟呢一句呢，亦都係好重要喎。佢話原來神同我哋嘅關係雖然係用恩典嘅原則嚟到去交往，但係呢，原來我哋喺神嘅計劃嘅當中呢，係有一個好特殊嘅位置嘅。我們原是他的工作，工作嗰個字呢，係一個藝術品，係一個傑作咁樣嘅意思。我哋原來同神交往嘅時候，神用恩典嚟到去呼召我哋嘅時候呢，原來神睇我哋就係佢創造當中嘅藝術品，係一個精心嘅傑作。而呢個精心嘅傑作呢，係有位置嘅喎。我唔知道你知唔知道呢？當你如果你去參觀嗰啲嘅博物館嘅時候呢，你點？如果你唔係亂行嘅，其實你應該係跟住嗰個博物館，佢有一個指定路線咁樣去行嘅。
當如果你同嗰啲博物館嘅工作人員嚟到傾嘅時候，你就發覺原來呢，所有嘅博物館，即係當然啦，係嗰啲即係比較有規模、有水準嘅博物館啦。佢哋係設計過嗰條路線係點樣行，而你跟住一步一步咁行嘅時候呢，係俾你嗰個對於去欣賞嗰件藝術品嗰個嘅經驗呢，係好唔同嘅。而事實上，我哋係神嘅藝術品，係神嘅傑作，就係要按住神嘅計劃，神擺我哋喺邊個嘅位置呢，先至能夠發揮得到最美好嗰一面神嘅展現出嚟嘅。就好似嗰啲嘅藝術品，譬如一入門口，你可能你通常去嗰啲係從步漸進嘅，佢唔會將最靚嗰件即係通常嗰啲藝術館博物館咧，佢嗰個最重要嘅啲主打嘅作品咧，或者主打嘅藝術品咧，譬如梵高嘅作品，譬如畢加索嘅作品，佢唔會擺喺門口嘅，一定唔會擺喺門口嘅。佢通常咧係差唔多擺到近後邊嘅。如果你留意嘅時候，點解呢？因為佢係俾你經歷逐步睇到咁上下其他嘅嘢嘅時候，跟住突然間有一件大師嘅傑作出現嘅時候呢，去令到你有嗰種嘅震撼力嘅。同樣都係一樣，我哋要擺喺神嗰個，要擺你嗰個位置呢，你先至能夠發揮到你。雖然你嘅生命本來應該係發揮神嘅傑作，但係要擺喺嗰個位置先至能夠展現到嗰份嘅精妙喺其中。咁所以我哋要有行動喎。所以得救本身呢，神救贖你呢，係唔單止淨係俾你拯救，其實神亦都係裝備你，要呼召你去參與佢嘅工作。呢個就係講到行動啦。呢個就係講到行動。我哋每一個信徒都係侍奉者，係冇一個例外。侍奉嘅意思就係一個有行動參與神計劃嘅人。好多時候呢個嘅都係有一種嘅誤解啊！好多人以為信仰本身呢，就係一個信念，一啲嘅信仰嘅內容嘅時候，你去接受，你去承認信仰神啊，即係信仰嘅內容。但係其實信仰本身呢，唔單係停留喺一個觀念嘅層次啊，一個真實去領受神救贖計劃嘅人呢，必然係會參與佢嘅工作嘅喎，必然會參與佢嘅工作嘅喎。我問你一個嘅問題：今日你成為現在嘅你，點樣去定義呢？點樣去定義呢？今日你成為現在嘅你，點樣去定義呢？當然，你有你嘅經歷，你有你嘅性格，你有你嘅成長背景，你有你各方面嘅之前受嘅教育啊，嗰啲咁嘅，就係你過往嘅嘢，嗰啲都係你過往嘅嘢，或者你原本你嘅，譬如你嘅性格啊，各方面係你出身啊，各方面係其中一方面去定義你嘅，好多都係好似係睇翻後邊嘅，係咪？但係我話俾你知咧，嗰個唔係全部嚟嘅喎，仲爭咗啲咩啊？仲爭咗啲咩啊？點樣去定義你係邊個？仲爭咗啲咩啊？頭先我所講嗰啲性格啊、背景啊、教育啊、遭遇啊、經驗啊，我講咗呢啲，但係仲爭咗啲咩？仲爭咗啲咩？仲爭咗就係你嘅行動。你嘅行動，你做啲咩嘅事情，其實定義咗你係好大部分係一個咩嘅人？一個運動員咪就係做運動嘅人咯。
你有冇可能一個唔做運動嘅人話自己係一個運動員呢？無論佢以前嘅教育啊、背景啊、各方面，但係佢而家唔做運動噶啦，咁佢係咪一個運動員呢？我哋只能夠話佢係一個過氣嘅運動員，或者一個過往嘅運動員。以前係運動員，而家可能唔係啦，而家可能係運動教練啊，或者點樣轉咗嚟個角色啦。但係而家佢冇做運動，佢已經而冇參加比賽就已經唔係運動員啦，係咪啊？同樣都一樣，其實我哋嘅行動本身係定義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嘅好大部分嚟㗎。如果你唔做嗰啲嘢，你就唔係咁樣嘅人嚟㗎啦。你唔揸車，你又何來成為司機啦？係咪？你唔跑步，點會係一個跑步手呢？你唔游水，點會係一個游泳員呢？係咪啊？呢個係好顯淺易見嘅咋。你唔讀書，又何來成為一個學生呢？係咪？你天天 party， 你又話自己學生，咁呢個係唔對稱㗎，當然。但係即係你明白我所要表達嗰個意思。但係如果你喺唔侍奉神，你有冇諗過你又何來配得上話自己係一個跟從耶穌嘅人呢？係咪啊？你定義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你一定會有所行動。嗰個行動本身甚至乎係定義你自己嘅，係點樣嘅？一個企業家，佢可能好年輕嘅時候，佢已經去希望做一個企業家，而佢嘅行動一步一步，其實就係塑造住佢。後來佢去創業啦，後來佢去喺嗰啲工作方面嚟到去一步一步去成為一個企業家，佢必然係有所行動㗎。但係今日嘅問題就係話，好多人係發夢嘅時候，佢覺得佢想自己係就以為自己係嘅喎。喺嗰個社交平台嗰度換個頭像呢，就以為自己係一個social justice 嘅戰士嚟㗎啦。你明我咩意思嘛？即係根本佢從來冇做到嘢㗎，即係從來都唔環保㗎。周圍嗰啲哇好講求方便啊，各樣嘢浪費好多資源㗎。但係而家一講環保嘅議題嘅時候，換個頭像就覺得自己係一個環保勇士啊！呢個係一個假象嚟㗎，因為佢嘅行動係冇㗎。但係個問題就係今日嘅時代，今日嘅社會嘅風氣當中，好容易俾人有一種嘅自我催眠。你感覺良好，你想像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但係原來從來冇行動，都覺得係唔關事嘅。你諗下係咪？好多時候冇行動，但係你想像自己就以為自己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咁你嘅感覺就會好良好㗎啦。但係從來都唔係咁樣喎，所以聖經嗰度就提醒我哋，其實我哋真係要參與侍奉，去服侍神，去做神為我哋安排嘅計劃，我哋先至能夠真係稱得上係做一個跟從神嘅人。呢兩個係分唔開嘅啦，呢兩個係分唔開嘅。咁你話我侍奉神嘅時候呢？咁我點樣侍奉呢？咁當然啦，其實神呢係俾我哋每個人呢係有唔同嘅獨特㗎。我哋上年呢已經做過呢個嘅shape 呢個嘅運動啦，係咪？發掘你嘅恩賜嗰個運動啦，咁就提到有5個元素啦 ，SHAPE 嗰5個元素就係第一個 S 就係 spiritual gift 就係屬靈恩賜啦 ，H 就係 heart 啦，就係你嗰個嘅熱忱啦，你嘅熱誠啦，你嘅心啦。第三個 A 就係 ability 啦，就係你嘅能力啦。P 就係你嘅 personality， 就係你嘅個人嘅性格啦。E 就係你嘅 experience 啦。嗱呢個 shape 呢個字咧，呢5個嘅元素咧，就係你嗰個獨特嘅構成嚟㗎。呢5方面組合埋一齊呢，係唔會有兩個人係完全一模一樣嘅喎。屬靈恩賜，
你嘅熱忱 heart， 即係你中意啲乜嘢，你嘅熱誠喺邊度，你嘅能力、你嘅個性、你嘅經驗，係唔會有兩個人喺你5方面夾埋咗一齊之後咧，就成為咗同一個人嘅喎。而你點樣去揾你嘅服侍嘅恩賜咧？因為就係去揾到你適合服侍嗰個位置啦。神做我哋係好奇妙噶，所以你5方面咧係唔會相同噶。你要發掘你嘅屬靈恩賜，亦都係發掘你嘅熱情。呢個係你係好獨特嘅。呢度冇時間，今堂冇時間去講屬靈恩賜點樣發掘啊！即係喺小組嗰度咧，我相信你哋希望你喺去小組嗰度咧，就參與小組嘅時候就可以一齊嚟到去討論。其實屬靈恩賜有2種方法發現嘅，發掘嘅。第一種咧就係咧，你同旁邊啲人傾，旁邊啲可能你身邊嘅人咧，同你一齊喺教會生活一齊侍奉嘅人咧，可能比你更加清楚你嘅屬靈恩賜嘅，所以你要參加小組去傾係好重要嘅。第二方面啦，當然啦，就有啲人就做嗰啲問卷啊，做嗰啲問卷調查嗰啲咁，但係嗰啲係其中一方面，但係嗰啲做完咧都要同人傾嘅。咁但係仲有一點咧，就好多人都冇留意嘅咧，就係原來你咩嘢都唔做咧，你永遠都發掘唔到屬靈恩賜嘅。因為屬靈恩賜咧好多時咧都係一個你唔做嗰樣嘢，你唔知道原來你嗰個強項喺嗰度，或者你做得好好嘅嘢咧，你喺嗰度㗎。有人從來都唔知道咧，佢帶查經係好有條理，好能夠帶到㗎。如果佢從來都唔帶查經嘅時候，同樣咧一樣，有啲嘢你嘅恩賜本身你要你去實踐出嚟。你從來都唔做過嗰樣嘢咧，你唔會知道㗎。你做過之後，你發覺唔啱，咁你就知道你嗰樣嘢冇恩賜啦。但係你冇做過咧，你就一開始你其實係唔知㗎。咁熱情啦，就 heart 嗰個意思，熱情就係你去有啲人去對於某啲嘢特別有熱情㗎。你諗下係咪？譬如大家，我記得有一個朋友咧，就同佢一齊有一次就去一個教會嗰度，一個新嘅教會嗰度嚟到去參加聚會咁樣。咁完咗之後咧，咁我哋大家一齊傾下去嗰個教會嗰個感受啦。咁傾嘅時候咧，佢講咗一樣嘢咧，我從來都冇諗過。佢就話呢個教會嘅建築咧係咁，嗰啲嘅擺設咧咁樣嘅位置咧就點就我從來都入去嗰間教會嗰度聚會咧，我都好少留意嗰啲建築嗰啲擺設嗰啲嘢嘅。但係點解咧？因為佢嘅熱情，佢可能佢好慣性嘅就係睇嗰啲點樣去令到人覺得個環境令到佢佈置得令人舒服呢一方面。佢嘅熱情就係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去到嗰個教會，佢睇到嘅嘢咧，同我睇到嘅嘢係完全唔同噶。每個人都係咁樣嘅喎。所以我哋先至需要另外一個人，或者喺教會嘅當中先需要不同嘅人喎。可能你係 architect， 你睇嘅同我睇嘅都唔同㗎啦，係咪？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跟住落嚟，你嘅個性同你嘅經歷啦，經歷亦都係一樣。有陣時神俾你一啲嘅經歷，以至到你可以用嗰啲經歷嚟到去服侍別人嘅。好明顯譬如有啲譬如癌症康復過嘅，患過癌症之後，咁佢係去參與一啲安慰嗰啲正在患緊癌症或者正在受化療嘅人呢，嗰種嘅感同身受嘅安慰嘅説話嗰種力量呢，係一個冇患過癌症嘅人呢係做唔到嘅喎，係咪？咁好明顯就係佢呢個經歷，就神可以用佢嚟到去服侍別人啦，係咪啊？咁所以神就係設計你係好獨特嘅，我哋每一個人都好獨特。我之前都已經講過，如果冇咗你，就係冇咗你嘅，唔會話
有啲人好多時都係咁樣諗，冇咗我咪第二個都可以做噶啦，係咪？喺教會嘅嘢，但我就話俾你知，冇咗你就冇咗你啫，第二個做還第二個做，佢唔能夠代替你做嘅嘢嘅。即係用個比喻嚟講，你譬如10隻手指咁樣，一個唔小心有個工業意外又好，自己煮嘢意外又好，剁咗隻手指，剁咗其中一隻手指，咁你話咁冇咗一隻手指啫，仲有9隻啊，咁要攞嘢嘅時候，咁咪其餘嗰9隻都攞得到嘅啫，係咪？咁某個程度都係嘅，但係你就知道呢啲廢話嚟啦。冇咗隻手指就冇咗隻手指啦，其他9隻手指點能夠代替到嗰一隻冇咗嘅手指嘅咧？佢就係冇咗一隻就係冇咗一隻嘅啦。佢只不過勉強即係嗰幾隻嘅即係可以替補到佢個位，但係其實佢就係冇咗一隻啦嘛，替代唔到嘅，其實就係咁啫嘛。OK， 咁所以咧，服侍本身咧就唔係一個選項嚟嘅，係一個呼召嚟嘅。呼召嘅意思就係話神去你明白呼召呢個字咧？你做基督徒係呼召嚟㗎。基督徒，你做基督徒係神去呼召你，神去呼喚你，你去回應神嘅呼召。同樣侍奉本身咧，都係一個呼召嚟嘅喎，即係同你做基督徒係一樣喎，係冇得揀嘅喎。人子來不是要受人的服侍，乃是要服侍人。呢個係主耶穌自己講嘅。而既然神係呼召我哋，每個人都係參與服侍嘅時候咧，我哋就唔係觀眾噶啦。即係我記得啦，我係喺中學嘅時候咧，每年咧就喺學校咧，中學咧喺香港啲中學咧就有2日運動會嘅，咁我呢啲肥仔咧就運動會咧就唔係幾中意參與嘅，即係你落場跑又跑唔贏，即係做其他嘢都冇乜機會去攞獎㗎啦。咁又熱又剩又懶咁樣，咁好多時咧運動會對我嚟講咧都係坐喺度睇嘅啫，都係坐喺度睇嘅啫。咁但係一個真正嘅運動會本身咧，其實淨係當然係有參與，有人睇，有人比賽啦。但係喺神嘅國裏邊咧，就唔係一種咁樣嘅運動會嚟嘅喎。原來神嘅國咧係所有人都要參與嘅喎，唔需要睇嘅喎。點解啊？有冇諗過啊？因為神國嘅運動會咧，所有基督徒咧都係要落場參與嘅。咩人睇啊？咩人睇啊？係啦，就係俾嗰啲唔信耶穌嘅人，同埋保羅話係俾世人同天使觀看啊，係俾我哋每個人都係要落場跑啊，因為我哋唔係觀眾，睇真正觀眾嗰啲咧係嗰啲未信神嘅人同埋天使，佢哋就喺度睇啊。所以真係咁樣嘅喎，我哋嘅整個嘅人生都好似係落場一個嘅競技，一個參與。而嗰啲未認識神嘅人，嗰啲同埋天上嘅使者，佢哋就係喺度睇。保羅佢另外喺度話講：我成咗一台戲，就係俾世人同埋天使嚟到去觀看。而所以如果係咁樣嘅時候咧，你就明白咧，教會咧就唔係一個劇場，係一個訓練中心嚟㗎，係一個訓練中心嚟嘅。即係你完咗之後咧，就唔係戲院散場啦，而係而家喺度訓練你。其實你訓練完咧，你就有機會實踐啦。咁你話我點樣去服侍別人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你諗下，你點樣做喺一個人嘅身上，就係做喺神嗰度。主耶穌話：你做呢啲事記做喺我兄弟當中最少一個人嘅身上咧，就係做喺我身上啦。你諗下，你點樣去對你嘅屋企人？你做喺佢哋身上邊，你為神嘅緣，上一次都有講啊嘛。
我哋做所有嘅事情都係為神嘅緣故嚟做呢，其實就係做喺神嘅身上邊啦。我哋嘅服侍當然嘅對象最終係服侍神㗎，但係我哋服侍神係我哋嘅心向住神嚟做，但係我哋所做嘅事情呢，永遠都係為神而做嘅。有陣時都有啲得意或者有啲奇怪，有啲基督徒呢，對於某啲嘅侍奉呢，係好有選擇性嘅，就係譬如可能好似喺個觀念上同信仰同有關嘅呢，就嗰啲服侍呢，就好似努力啲參與嘅，譬如查經啊、崇拜啊嗰啲嘢呢，就努力啲參與嘅。但係嗰啲睇唔見嘅，譬如可能喺背後嚟到去服侍別人啊、接送啊，舉例嚟講，冇人自願嘅喎，好多時都要人叫嘅喎。你見到有間需要車，揾極都揾唔到人車喎，但係你叫佢你崇拜嚟幫手咧，佢就制喎。咁點解咧？有陣時我諗呢個觀念究竟從何而來？當然唔一定係準確嘅，但係我諗可能其中會唔會有個觀念都係錯咗？你有冇諗過做喺人嗰度，其實都係等於做喺神嗰度啫嘛？咁你唔係崇拜嗰度就做喺神，車人嗰啲就唔係做喺神噶嘛？係咪一樣嘅嘛？理論上，所以呢啲好少嘅事情咧，你都要睇為係侍奉嘅時候咧。我諗我哋就好多機會啊！好多機會啊！你諗下係咪？你見到即係有人需要車嘅，你咪車人，呢個係一個侍奉嚟嘅喎，做喺神嘅身上。你幾難得有嘢可以做喺神身上喎？主耶穌話你做喺嗰個需要嘅人，就係做喺我身上喎，係咪啊？即係有人需要可能需要食，即係可能生活有啲困難，可能佢需要有啲食物嘅，咁你可能會為佢預備。咁呢啲其實都係做喺別人嘅身上，就係等於做喺神嘅身上。咁當然啦，呢個咁樣嘅服侍本身呢，就係好需要呢，睇唔係吸眼球㗎。即係而家你知道社交平台好多時，我哋啲 post 嗰樣嘢都係諗住標題黨要吸眼球咁樣，即係要人哋注意㗎嘛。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嘅服侍本身呢，就越係吸眼球嗰啲嘢呢，其實越係冇價值嘅。點解？因為主耶穌都講啦，佢話你哋已經得咗你哋嘅賞賜啊！你做嘅嘢，人哋稱讚咗你。咁你已經得咗你所要㗎啦，你仲使乜神去賞賜你呢？反而嚟講，你越係人唔注重，又即係人睇唔到嗰啲嘢呢，其實神就睇為寶貴喎。其實神係睇為寶貴喎。好多時候，好多嘢係需要人睇唔，即係人睇唔到嘅位置係需要㗎。但係正正就係因為人睇唔到嘅位置，有啲見到人又唔做嘅時候咧，變咗嗰度咧就空咗個位，空咗個位。所以求神都幫助我哋，有陣時都係咁樣好得意嘅。有啲嘢如果你唔理人哋睇唔睇見啦，或者你唔理其他人睇唔睇到啦，但係如果俾你睇見嘅時候咧，你就主動行去企喺嗰個位置去 fill 咗個位，去填咗個位啦。其實咁就已經夠啦，咁就已經夠。個問題係好多時候我哋好被動嘅時候呢，其實被動有陣時我亦都咁樣諗喎。點解有陣時咁被動呢？特別係教會侍奉嗰啲呢，有陣時你都知道譬如話有啲侍奉咁樣，我哋話招募人手咁樣，招募人手嘅時候就發覺好多時候呢，擺喺個報告嗰度啦，咁啊最容易嘅，咁啊擺喺個報告喺嗰個秩序表嗰度就宣佈啦。譬如我哋而家有一個事工需要人手咁樣，如果願意參加嘅咧，就去揾某某人報名或者揾牧師報名咁樣。咁我相信我都唔使同你講啊，你都估到嘅，你自己都知道呢啲咁咧係冇用嘅。即係我睇個報告嗰度咧，啲人報告都好多時候就唔聽㗎，或者唔知可
可能聽完道已經精神好攰啦，嗰陣時即係休息下定點啦，唔知點啦，知唔知？所以好多時候咧，同人講嘅時候，乜有呢件事咩？教會有呢個事工啊？我報告咗2個禮拜㗎啦，你點解都冇人知？咁呢個係第一個事實，報告冇人聽。但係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好多時候點解報告嗰陣時就冇主動報？就算知道咗，但係都冇主動報名，要揾人叫嘅咧？有冇諗過？即係可能你冇諗啊，我有諗啊，即係。點解明明都報告完咯？報告完，跟住後尾搞咗好耐咁，跟住都冇人報名啊！咁你要走去叫人咧，只有人叫人咧，叫佢就制喎。咁啊，當然亦都有2個可能啦。一個可能就係唔係幾好意思推你啦，兜口兜面叫你牧師叫到咁啊，唔俾面。咁呢啲弟兄姊妹都好好噶啦，起碼俾下面牧師啊咁樣。咁有啲都唔俾面嘅，咁叫都唔制嘅，咁都有咁但係。即係呢係第一個可能性，就係話見到面叫嘅時候就唔好意思推啦咁樣，俾面下咁樣，呢個第一個可能性。但係亦都有第二個可能性，我諗第二個可能性係咩咧？第二個可能性咧就係嗰啲嘢單係報告咧，好似就冇人關注。如果有人叫過你咧，跟住你就覺得嗰樣嘢係重要喎。係值得關注喎，咁我咪去咯。你明我咩意思嘛？嗰樣嘢點解要值得關注，或者有眼球睇到，有多人睇到，你先至會肯去做呢？甚至乎而家啲牧師都注意到嗰樣嘢要人做啦，咁牧師注意到都要啊，咁即係都係好重要啦，咁我先去啦。但係點解你一開始嘅時候，你睇嗰個事工嘅時候，你唔係自己去睇，無論有冇人關注。如果我覺得我可以喺個位置嗰度填上嘅時候，我唔係主動咁行埋去呢？你明嗎？因為係好重要嘅喎，嗰個主動性，因為你係就係令到你去積極地嚟到去睇神嘅事工，你要參與同埋唔參與，嗰個主動性係一個好重要嗰個元素，係你個屬靈生命又成唔成熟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指標嚟嘅喎。你有冇諗過？嗰啲細路仔咧就乜都有人叫嘅，做咩都有人叫嘅，我哋都知道㗎啦，係咪？但係當你越嚟越成熟嘅時候咧，好多嘢咧，你譬如屋企嘅家務啊嗰啲嘢咧，你就唔使人叫啦，係咪？即係哇啲衫堆積到成個山咁樣，使唔使人叫你先洗衫啊？咁如果如有雷同就實屬巧合啦。如果你真係咁就，但係就應該都唔使啩，因為你唔係要人注意到你使唔使哇要注意到你件衫污糟邋遢，仲着出嚟着咗幾個禮拜，跟住你先至發覺要洗衫，唔係咁啊！因為你一個成熟嘅人，你就自己去揾你嘅又有個責任，亦都揾翻你嗰個崗位去做你要做嘅嘢噶啦嘛，係咪？呢個係第二點啊。咁所以當我哋明白咁樣嘅時候呢，我哋去實踐嘅時候，我哋又知道我哋有嗰個位置嘅時候，咁我哋用咩態度呢？我哋就係用一個愛心嘅態度咯。用一個愛心嘅態度，呢個唔係出於責任嚟㗎啦。頭先所講完嗰啲之後，你已經明白啦。呢個絕對唔係一個責任嘅問題，係出於愛嘅，出於愛主耶穌，出於愛人。呢個係出於愛。如果你冇一個出於真實去愛神愛人嘅時候，好多時候就算做起上嚟，你慢慢你會做唔得耐㗎。但係真正係出於愛神愛人嘅時候咧，你會做起上嚟咧，你又會好開心嘅喎，你會好開心去做，你唔會覺得呢個係一個重擔嚟喎。而唯有咁樣嘅時候咧，我哋嘅服侍咧就有嗰個永恆嘅價值。我哋就有嗰個永恆價值。佢話：你們務要堅固，不可動搖，常常竭力多做主工，因為你們知道你們的勞苦在主裏面不是徒然的。
當我哋用住愛嚟到去做嘅時候呢，我哋就有嗰個嘅永恆嘅價值。有好多嘢我哋做呢，神唔算數嘅，你知嘛？因為我哋用咗各樣嘅動機嚟到去做嘅時候，實喺嗰個做出嚟嘅果效，可能都有啲人受到幫助，或者有啲事工得到推動。但係喺永恆嘅當中，神嘅係算數喺其中嘅呢，就係我哋係出於愛神愛人，咁樣神係算數，嗰個先係算數。有陣時你諗下，你逼不得已做好多嘢嘅，但係呢嗰啲嘢呢，你逼不得已去做嗰啲呢，其實係冇賞賜噶。因為你係逼住嚟做嗰陣時，邊度有賞賜啫？但係如果你真係有愛去做嘅時候呢，你會用英文講 go extra step， 就係你會行多一步嘅喎，你會諗多啲嘅喎，你會周全啲嘅喎，你會顧及到別人多啲嘅喎。你諗下係咪？你睇下嗰啲阿媽為個仔照顧嗰啲嘢，無微不至到一個地步，哇！即係因為佢有愛喺其中啊嘛，佢話佢個仔都冇諗嗰樣嘢，佢都幫佢諗埋，係咪？就係咁樣咯。有陣時我哋做嘅時候，我哋有愛嘅時候，我哋會有好多嘢人哋睇唔到，我哋都會睇到。咁嘅時候，好就有嗰個永恆嘅價值咁樣去做。而當我哋咁樣去做嘅時候呢，我哋嘅品格呢，都係受到去塑造嘅，我哋嘅品格都係受到塑造。而事實上真係嘅，頭先所講，你嘅行動係去定義你係一個點樣嘅人。但係嗰個定義本身咧，唔單止係一個名稱上面嘅定義啊，亦都係塑造嘅。一個常常做嗰樣嘢嘅人咧，佢嘅心思咧會改變嘅，被嗰樣嘢嚟到去改變嘅。我舉個例子嚟講，一個譬如常常去鍛鍊自己要誠信，即係講出咗應承人嘅嘢要做嘅人，嗰個誠信嘅表現呢，誠信嘅品格係從佢個誠信嘅行動嗰度嚟到訓練出嚟嘅喎。你諗下係咪？明明應承咗啲人，但係發覺好蝕底啊，或者好唔方便啊，或者真係好麻煩啦之後，但係你冇辦法啦，應承咗我要做一個誠信嘅人，咁你嘅行動去做上去，咁你不斷咁去做嘅時候呢，就成為咗你嘅品格，你就成為一個有誠信嘅人啦，係咪？但係你要諗下喎，當你呢個嘅品格本身呢，唔單止係你嘅行動塑造出嚟喎，亦都係呢個品格就塑造咗你嘅好多時候你嘅諗法，你整個人好似被你呢個行動係塑造咗出嚟嘅喎。一個有誠信嘅人，佢諗嘢嘅方式呢，同一個口輕輕下巴輕輕乜都應承但係又唔做嘅人呢，嗰個思維係唔同嘅喎。我相信呢點你都可以明白啦，你都可以想像到啦。個思維係唔同嘅喎，佢會諗佢應承嗰樣嘢之前，佢會諗下我做唔做得到呢？佢係認真去考慮好多嘢嘅喎，唔係求其乜都制乜都 yes， 跟住就乜都 no， 做嗰陣時乜都 no 咁樣嘅喎。嗰個思維都唔同，因為嗰個行動塑造佢嘅品格，個品格塑造咗嗰個人。所以你要成為一個點樣嘅人，你一定要有嗰個行動。你思想裏邊，你係一個好好嘅人係冇關係嘅，因為你只係感覺你嘅思想嗰個嘅你唔係真正嘅你，嗰個係你嘅感覺，自我感覺良好嘅你啫，嗰個唔係真正嘅你嚟嘅。但係喺度咧，我就要提出一點啦。喺侍奉嘅時候咧，係真係需要學習謙卑、忍耐、寬恕、無私呢啲啦。但係我自己個人嚟講咧，就會我都提自己就係一樣嘢，我會用一個字嚟講，就係 gracious， 就係待人有恩啊！待人有恩，神係用恩典救贖我哋嘅，
我待人有陣時真係都要學習用恩典嚟到去對待別人，唔係咁嚴苛。有陣時真係咁啊，冇辦法啊！即係個人做嘢嘅時候，有陣時你唔明，你睇到哇啲嘢做到點解做到甩甩漏漏㗎？你咩廣東話甩甩漏漏？你知咩意思？國語唔知點講，即係好似做到樣樣嘢都唔妥當咁樣。咁你話哇點解你咁樣都有人咁做嘢？咁可能喺佢嚟講，可能能力有限或係其中一個因素啦，亦都可能經驗不足，亦都係其中一個因素啦。佢未做過，而家第一次做咁，咪做到甩甩漏漏咯。可能係慢慢會改善啦，咁樣。跟住你亦都可能諗，喂，我做又唔會學佢做到咁甩甩漏漏啦。點咁？但係當然啦，有另外一個可能性㗎。即使我做都可能會做到甩甩漏漏，同佢一樣。但係呢，而家我唔係我做呢。我就會想像我唔會做到甩甩漏漏，所以即使我唔識做，我都識批評嘅。人係咁噶嘛，即使我唔識做，但係我都識批評嘅。即使如果你見到人做嘢甩甩漏漏，跟住你就批評佢，但係可能你自己做會唔會甩漏漏？可能我都會，但係我唔會諗我做都會甩甩漏漏，我只係諗到佢做到甩甩漏漏啫，所以我就會批評佢。係咪咁啊？係咁啊，即係我講得出嚟，我都係咁啊。其實，但係所以我都要學習，要對人有恩啊 ，be gracious。即係一句説話好影響到我，就係魏托星佢講嘅話，即係人睇人咧係睇人明顯嘅失敗，神睇人咧係睇人暗地裏邊嘅得勝。即係呢句説話好影響我，即係。我哋好多時候用我哋自己嗰個眼光嚟去睇人嘅時候，好多嘢都不足，咁我哋就會批評。但係如果我哋去用神嘅眼光嚟去睇嘅時候，神對我都係咁 gracious， 神對我都係咁有恩典嘅時候，我都用 gracious 嚟到去接受別人做到甩甩漏漏嘅。坦白講，有陣時即係咁要執手尾咁，都係唔中意，冇人中意做執手尾嗰啲嘢。但係可能係佢嘅學習過程呢，可能喺其中佢就得到一啲經驗啦。可能當然有啲我提到我提啦，但提完之後有啲人 get 唔到噶嘛，咁係真係提完之後佢都 get 唔到，咁真係咁噶嘛。咁咪 be gracious， 即係睇別人係要有恩典嘅，係要有恩典。即係求神，即係都係幫助我哋。當我哋咁樣嘅時候呢，神嘅國就得到擴展啊！神嘅名就得到榮耀啊！即係最終我哋教會嗰個主題，即係我哋教會嘅標語就係，即係榮耀神係我哋嘅目標嚟㗎。我哋點樣可以榮耀神？第一你要參與先有得榮耀㗎，唔係得打嘴炮咁，得把口講之後咁啊，即係自我感覺良好嘅啫。嗰啲唔係真正都榮耀唔到神啦，係咪？咁但係真正參與嘅時候，就係我哋係可以榮耀神。而所以真實嘅應用，我哋就要首先你揾你嘅恩賜同熱情啦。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參與小組嗰度討論，繼續去揾啦。你嘗試去揾啲崗位嚟到服侍，可以見嘅，可以唔見嘅，你嘗試去參與。有啲嘢好似頭先話齋，你唔需要有人叫你嘅，你唔需要有人睇即係覺得嗰樣嘢係重視嘅，你先至投入去。你就睇你有啲嘢係你睇到嘅。咁你去參與嚟到服侍，可能就係見到一個人需要有人幫，即係愁眉苦面需要有人傾偈嘅，你就自己就走埋去同佢傾偈啦。冇人會assign你，會派一個崗位做一個安慰者咁樣先至，你掛住心口掛住一個安慰者咁樣先至走去安慰人㗎，係咪？咁啊，你明嘛？即係呢啲都係你微小嘅服侍嚟㗎。你見到有個人有需要嘅時候，你需唔需要你走埋？你話需唔需要為你祈禱啊？有啲咩我可以為你祈禱啊？即係你見到有個人即係話做侍奉做到一頭煙嘅時候，你走埋，喂，有冇嘢需要我幫手啊？係咪呢啲？咁即係我哋係可以具體嘅嚟到去幫助，譬如我哋唱回應嘅詩歌。